澳門圖書館暨資訊管理協會監事長潘雅欣小姐為我哋頒發第三同第四組嘅獲獎同學。有請潘小姐。你多請潘小姐咧，我同我哋嘅同學咧講翻一兩句鼓勵嘅説話。哇！今日好開心喎，係嘛？即係話玩遊戲玩得好開心。咁啊，多謝聰明啦，搞咗一個咁好嘅活動，亦都將一個咁好嘅學習平台咯嚇，同澳門唔同嘅機構合作，將一個咁好嘅電子學習平台帶到嚟俾我哋澳門嘅學生啦嚇。咁啊，就係話見到好多表演同埋係得獎嘅小朋友咧，都好細個，年紀都好細個嚇。咁好犀利啦，覺得佢哋。同埋咧，令我諗起一句説話啊，你哋可能老師可能都會成日會用到嘅，一個叫做 learn to read, read to learn 啊。咁見到嗰啲小朋友其實可能啱啱都係去到啱啱完咗呢個 learn to read 嘅過程嘅啫嚇，即係啱啱幼稚園畢業啊，啱啱學識睇字啊，啱啱學識睇書啊，咁都未進入呢、這個即係而家啱啱開始進入呢個 read to learn 嘅過程嚇。咁咧喺佢哋通常咧呢、這個 learn to read 呢個過程咧，大家會唔會記得啊？我相信唔好話在座啲老師啦、校長啊咁樣，我諗佢哋都未必會記得嚇。咁咁細個嘅小朋友，佢可能細個學嘅時候呢、這個階段。他們未必會知道他們是做什麼，但可能去到他們現在小學這個階段，他們已經知道他們現在已經開始入這個 learn to read 這個階段，去到 read to learn。 那 read to learn 這個階段呢，相信是會令到他們是受用一世的，受用一生的啊。咁而我哋呢個閱讀平台或者我哋嘅閱讀啦嚇，閱讀亦都係希望係陪伴到我哋嘅心啦嚇。咁今日好好啊，呢個活動帶俾我哋一個訊息啊，其實咧閱讀咧都可以點啊，都可以好有趣嘅喎。你睇我哋今日呢個活動就知啦嚇，我哋有冇滿場，大家都好開心啊，都冇咩話瞓著覺啊，或者係都好坐全場都坐滿啊咁啊。咁希望將來我哋嘅大家嘅 read to learn 啦，read to learn 呢一個可以好開心咁樣陪伴住我哋一生，係，多謝大家。多謝潘小姐，多謝潘小姐為我哋講起一番嘅美麗説話啦。有請我哋男一組嘅同學可以上台接受加冕。2017至2018年度聰明教育電子學習世紀之星頒獎典禮澳門區，啟惠中國語文全港澳閱讀之星一等獎男組，排名不分先後，得獎名單包括蔡龍子弟學校中學部、邱允義、澳門勞工子弟學校中學部、林偉俊、黃婉文、濠江中學、袁浩軒、李俊傑、花地瑪聖母女子學校盧仲怡、黃正賢、陳瑞琪永滿中學中學部、蔡心如、冼家田、澳門培道中學陳奕、聖羅薩英文中學中學部譚海彤、聖羅薩女子中學中文部中學陳樂瑤、羅宇華、聖保祿學校周家元、凌海林、同善堂中學譚思敏、趙永恩、粵華中學中文部麥子謙、梁少康、粵華中學英文部曾浩桓、李浩華、協同特殊教育學校陳嘉文、聯國學校中學邱希文、謝德章、澳門光眾學校中學部李志遠、鄧子豪。今日為咁多位得獎者咧，望住我哋台下嘅攝影機，一齊舉起你哋嘅藍色旗，俾啲笑容好唔好啊？一二三，嚟笑容燦爛啲，咁多位。一二三，俾個 like 好唔好啊？俾個手指公我，俾個 like。你咁多位興奮少少喎，你係啊得獎喎，大家得獎啊！三二一，好，再一次恭喜咁多位得獎嘅同學，請潘小姐留步。係啦，亦煩請咁多位嘅同學可以先返回座位，小心返回座位啊！
我哋班員男一組，咁當然有男二組啦，係咪先？咁都可以見到話，其實咧，真係唔容易㗎，因為咧由小學開始啦，上到高小啦，再上到中學，要堅持每日做呢個閱讀嘅練習咧，係真係唔容易㗎。係要有好強嘅自主性先得㗎喎，而睇嚟我哋咁多位在座咁多位嘅同學仔都有好強嘅自主性，先至能夠每日恆常咁樣閱讀，喜愛閱讀，享受閱讀，係咪先？咁好啦，跟住落嚟，我哋就可以有請我哋男二組嘅同學上台接受加冕啦。2017至2018年度聰明教育電子學習世紀之星頒獎典禮，澳門區啟惠中國語文全港澳閱讀之星一等獎男組排名不分先後，得獎名單包括培華中學羅澤琪、梁永琪、桃園中學附屬英才學校中學部鄭曉詩、蔡千瑜。艇仔幫助學校中學部譚海峰，澳門鏡屏學校中學部翁慧琳，新華學校中學部張家樂、梁家豪，中普職業技術學校吳樹偉、陳卓玲，澳門工聯職業技術中學蔡中華、鄧浩全，澳門大學附屬建用學校張浩軒、司徒倩彤、余景雄、連世洲，東南學校中學部黃粉榮、許佩林，澳門浸信中學黃霍森、陳偉儀，創新中學陳柏倫、李曉彤，教業中學張耀雄、陳建強，鄭觀燕東南學校中學部陳少君、李思敏。好，再一次恭喜我哋男二組得獎嘅同學，咁亦都請潘小姐咧可以稍微用步到台下就坐，咁亦都請得獎嘅同學咧可以小心返回座位，繼續欣賞我哋嘅表演啊！